日咧上到嚟精灵一点医学会会诊日嘅外心医生咧系外科专科医生谢卓华医生，谢医生你好。你好，袁君你好。系，非常晒谢卓华医生。系，你好，谢华你好。系 ，OK 啊，今日有一个啊，咪应该咁讲，我哋嘅热线系全面开放咧，系俾听众噶啦。因为上一个礼拜咧某一啲嘅问题咧，所以咧个热线咧未能运作。而家就係正常運作啦，咁你出邊啊 ，Rollin 啦，我哋同事咧係聽緊一啲電話咧，就係有啲係聽眾咧係想問一啲外科嘅問題咧，都可以打電話嚟啊，就問啊謝卓華醫生嘅。咁啊，外科問題包括一啲血管嘅問題啦，靜脈曲張啦，呢個係腦入邊嘅啲血管瘤啦。咁啊，如果係普外嚟講，肝膽胰啊，呢一個係直腸啊、肛腸外科啊，仲有呢個係膽石啊，唔該曬阿遠君咁樣。甲狀腺啊，等等啦，我哋嘅電話係1872311 1872311。OK， 咁啊，同阿謝淑華醫生咧就討論一個問題咧，就係、是、始終咧係外科醫生咧對我邵國華咧或者其他人嚟講咧都有神秘嘅一面啊，係啊，因為往往未能咧入去手術室睇佢哋做手術啊，咁都好想知道咧外科醫生呢個專業咧。其实如果他们要多谢某一些人，假定有一个叫做外科医生的电影金像奖那样，那给一些奖呢，即外科医生，外科医生会上个台度拿奖之余呢，会是多谢些什么人？我想我很想知道之外呢，即听众都很想知道。咁啊，謝醫生，假定你攞咗電影金像獎，會多謝啲咩人？係認識一下呢個外科嘅團隊。係好多謝呢個問題，咁呢個都幾得意嘅問題。嗱，咁如果你話真係要寫個 list 嘅話咧，咁就我諗第一位嘅一定就係即係我呢個行業嘅前輩啦，嚇呢個行業嘅前輩啦，即係外科行業。因為其實我哋外科醫生嚟講，因為我哋做手術嚟講就永遠咧都係跟住啲前輩學嘅，嚇由前輩佢哋累積到嚟經驗就傳落嚟俾我哋。咁我哋學咗之後，亦都有個責任咧，即係傳俾下一代，咁先可以將啲經驗啊、薪火相傳咁傳落去嘅。因為始終即係醫學嚟講，甚至喺外科嚟講，就即係好難話無中生有咁去做一樣嘢嘅。咁永遠都係即係累積咗嘅經驗，我哋學咗之後再去改善改進，咁一路再加埋啲新科技咁去配合咧，就即係將個手術即係不斷咁改善，更加完美咁樣去提供俾啲病人。所以即係我哋行業嚟講，永遠都係啦。即係你話一定要多謝，一定要多謝啲前輩先嘅。第一位一定係唔係人哋都藝人多謝父母先嘅，多謝父母。因為介紹緊呢個外科團隊，呢啲係真説話，所以即係唔會話只講即係父母當然要多謝啦。但係如果你喺外科嚟講，就應該係多謝一啲前輩嘅，同埋即係始終我哋嗰行嚟講，就某程度上都係有少少個師徒制度喺度嘅。雖然話依家其實慢慢嚟講，就隨時間就呢個師徒制度開始其實淡化咗少少噶啦。因為譬如我哋喺外科醫學會嚟講咧，就慢慢依家就將嗰個訓練制度咧就變做一啲比較上係有系統啲嘅訓練。我哋叫 modular approach 啦，即係個一個個單元咁去訓練嘅，即係所有外科醫生，譬如有10個單元咁，就經過曬10個單元嘅訓練，就每樣嘢都接觸過。咁如果以前嚟講，就可能跟某幾個師傅一路學咁樣嘅，咁但係慢慢呢個訓練制度都有少少改變，咁但係都離唔開有少少個少少師徒制度，因為一定係10個師傅咯，咪10個單元。係啊，依家即係會多咗啲師傅添嘅，咁其實某程度上又好嘅，即係變咗見到啲接觸到更多唔同嘅做法，亦都即係喺個技術嘅改進方面咧，就會更多變化咯嚇。咁集國家之大成啦，係啦係啦，會噶都會噶嚇，咁但係都係即係變咗係個前輩就一定係行先噶啦嚇。好，咁第二位咧？第二位係嘛？係啦，咁即係講完第一位啦，第二位咧就係我會揀就係譬如手術室裏邊嘅姑娘啦嚇，手術室裏邊嘅姑娘啦。咁因為其實我外科醫生咧就其實大部分嘅時間咧，即係重要嘅任務就係喺手術室裏邊做手術啦。咁啲姑娘其實對我哋嘅支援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嚇，即係我哋做一個手術，佢哋要幫我哋預備一啲器材啦、儀器啦嚇，咁就做緊手術嗰陣咧，佢哋要幫我哋即係遞啲器材俾我哋，甚至其實有時根本就真係幫我哋去做個手術添嘅。一啲好熟練嘅姑娘咧，佢哋知道曬我哋個手術每個下一步係做咩啊，一步之後下一步係做咩咧？咁佢熟嗰啲真係直情，我哋唔使講用咩儀器咧，遞隻手出嚟，佢哋已經識得擺啲儀器喺我哋手度。咁呢個時間上啊，個手術嘅順利程度咧就爭好遠嘅。咁所以如果一啲複雜嘅手術咧，其實大部分醫院都係嘅，複雜嘅手術咧就會
即係訓練咗某幾個姑娘係專係做幾類手術嘅，咁佢哋就差唔多呢個醫生啊，做完第一個 step， 第二個 step 係做咩啊？跟住一路落去，佢知道曬嘅。咁有啲直情就即係喺你對面幫你手攤開曬啲嘢，等你剪落去啊，等你打裂啊咁樣嘅。咁所以所以姑娘嘅任務就非常之重要嘅。係，即係唔係好似啲電影或者電視劇咁嘅，負責抹汗嘅啫，就仲有好多嘢做嘅。抹汗都係其中一個，有時可能要做嘅嘢，有時都要嘅嚇。有時我即係如果真係，譬如始終有時如果有醫生佢大汗嘅，有汗嘅話，有時真係要啲姑娘幫手抹一抹嘅。咁所以即係呢方面亦都相當之多謝佢哋嘅。咁甚至你話有一啲譬如有時我哋食做手術做到要食飯咯，差唔多咁，甚至幫我哋叫嗌嘢食都會嘅。咁即係佢哋嘅幫到手嘅層面咧，就唔單止話一個手術咁簡單，即係好全面咁樣去幫我哋去為個病人做手術咯。咁所以就我覺得就係要多謝佢哋嘅。喂，其實你唔好介意啊，阿謝醫生，我覺得佢哋重要過你哋。唔介意，唔介意。嗱，一樣嘢就係話你去開波之前，佢哋已經準備儀器啦。系冇错，阿婉芬你知唔知啊？其实阿谢医生佢哋外科医生咧做手术咧，好多时不免流血，唔系佢哋流血，不免地见到流血嘅场面。其实啲纱布咧，譬如话有十块纱布咁样样啊，佢哋攞啲纱布去止血咧，其实最后嗰个手术完结嘅时候咧，系啲姑娘要数翻十块纱布噶嘛。因为如果你数到九块，即系话咧有一块咧，可能喺嗰个病人嘅体内。所以變咗就係話，佢開場嘅時間，佢開先過外科醫生；佢收場嘅時間，收場過外科醫生，係咪咧？阿謝醫生，你覺得？冇係啊！嗱，呢個其實帶出一個，其實一個好好重要嘅任務就係咧，即係我哋做咗手術嗰陣咧，其實譬如我用幾多塊紗布咧，其實我哋自己唔知嘅，係靠啲你猛做猛做啊嘛，猛做，即係我哋唔會話啊用咗三塊紗布咁樣，其實我哋唔知，總之用止血做曬應該我哋手術裏邊應該做嘅嘢。咁但係咧，譬如啲有送幾塊紗布咧，佢哋就啲手術嘅姑娘咧，會好認真、好小心咁樣幫我哋數住曬嘅。佢唔止一個人數嘅喎，係起碼兩個人或以上去數嘅喎。咁個手術完結之後咧，佢哋係要咧 check 過曬，係所有嘅紗布出翻曬嚟啊，咁就同我哋報翻一個數。咁我哋先至個手術先可以話完結嘅。咁呢個係一個即係非常之重要任務，所以有時即係如果去避免一啲醫療事故咧，佢哋做咗呢方面嘅嘢咧，係啦，把關咧就非常之重要。其實就唔係話純粹個醫生噶，有時醫生即係做到身對身汗咧，真係有時真係睇漏眼嘅，會俾呢啲咁嘅濕碎少少嘅嘢，咁就係靠呢啲手術室嘅姑娘幫手噶啦。呢度係咁，我除咗姑娘之外，應該團隊入邊仲有一個麻醉科嘅醫生係嘛？係啦，冇錯啦，係啦。咁就如果你講到你都提出第三個，如果我哋要多嘅人咧，就係麻醉科醫生啦，嚇麻醉科醫生。因為其實手術裏邊就喺手術室裏邊，醫生啦，我哋手術醫生啦，姑娘啦，咁永遠都係有個麻醉醫生喺度噶。嚇，咁個麻醉醫生咧就即係唔話淨係純粹整個病人瞓著覺咁簡單嘅。因為始終我哋手術期間咧就唔多唔少係有，譬如啲複雜手術嘅時候咧，要期間要落一啲藥物啊。或者甚至咧，就因為失血嘅關係咧，要輸一啲血液嘅嚇。咁其實呢部分咧，佢要同我哋配合得好好先得嘅嚇。或者甚至喺啲手術期間咧，佢要停咗病嘅呼吸啊，等我哋好準確咁樣落針啊，去做一啲仔細嘅功夫啦。咁喺呢度佢要同我哋配合得非常之即係天衣無縫先得嘅嚇。咁同埋佢又要知道我哋做緊乜嘢喎嚇，又唔可以話唔係話就咁坐喺度睇書啊咁樣唔得嘅喎。佢要知道我哋做緊邊一個步驟，第一個手術幾時會完，邊一個部分係可能會失血多啲，咁佢要好清楚咁知道曬每一個步驟嘅。咁同埋有時我哋做到滿嗰陣，又會同我哋傾下偈啊咁樣，即係所以呢度亦都要係多謝佢哋嘅幫手嘅，一個手術嚟講，一個手術成功，亦都佢哋有相當之大嘅貢獻嘅。係現代嘅呢個麻醉嘅儀器啦，我參觀過，有五條線，五種 curve 喺一個畫面嗰度。另外咧有兩種嘅氣體擺喺附近。咁個麻醉科醫生咧就係咧佢係。好靜派地，靜派而動派地監察呢五條線，其實係不容忽視。
是不可以一眼瞓，如果唔係啲腺體錯咗啦，我諗佢都好大鑊，係將一啲可能係病人的心跳啊，又或者血壓啊嗰啲數據咧，其實撈亂咗咁樣，係咪咧呢一樣嘢？係啊，因為其實喺手術期間，因為病人如果係全身麻醉嘅話咧，基本上佢嘅身體嘅所有嘅維生指數啦，即係心跳啊、血壓啊、呼吸啊，全部咧都係靠呢啲儀器啊、機器去輔助嘅，藥物去輔助嘅。咁所以變咗係一定要非常之準確咁樣去觀察先得嘅，即係佢個血氧量啊、佢血壓啊各方面。咁所以如果你話你參觀過手術室，你要知道，即係嗰部電視機咧，其實就不斷有好多條線咧跳一跳啊。咁要是但有一條線係發覺有問題嘅話咧，我哋要即刻停曬所有嘢 check 過曬啊。因為有時可能條線鬆咗啊咁樣咧，我要即刻 check 過曬，發覺要肯定冇問題啦，先可以繼續去做個手術嘅。咁所以就絕對不能夠話有一分一刻嘅鬆懈嘅。嗯，咁头先同我哋分享嘅咧就系外科专科医生咧，就系、是、徐华医生嘅。咁佢除咗同我哋分享之外咧，亦都会接听大家嘅电话嘅。所有嘅外科问题啦，譬如啊甲状腺啊、肠镜啊、胃镜啊、胆石啊、小肠气啊、痔疮啊、静脉曲张啊、血管问题等等咧，都可以打定电话嚟啦。我哋电话18723111872311。咁新闻之后咧，就医生会接听大家嘅电话噶啦。